係，歡迎嚟到暖兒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泰式芒果糯米飯，容易整，好好食。Let us begin。今日教嘅係芒果糯米飯。好多人咧都會教用蒸嘅，但係蒸嘅咧有好多時咧，你掌握唔到個火候咧，煮出嚟有陣時唔夠熟啊，或者同啲椰汁嗰陣時撈埋一齊咧唔夠好。咁所以我今次咧就用煮嘅。首先咧啲糯米咧就要浸咗半個鐘至1個鐘，咁我咧就會建議浸1個鐘嘅。咁啲水咧啱啱好過啲糯米就得，同埋記得唔使洗。因為你洗一側面嗰陣咧粉咧，一陣煮出嚟咧就冇咁黏，冇咁好食嘅。你放心咧，唔用蒸嘅咧都好好食㗎，又好容易。同埋咧，你唔使驚話喂咁少水啊，一陣會加椰奶再加水嘅。呢個只不過係浸嘅啫。同埋用蒸嘅咧，好多時佢哋會叫你浸4個鐘啊，咩浸過夜啊，太耐啦。咁如果想食嘅，你浸佢半個鐘、1個鐘頭，即刻就可以煮噶啦。咁要呢個甜筆啦。首先咧，我哋仲用1罐椰奶嚇，咁但係咧就唔係成罐倒落去嘅。我哋用中火倒晒啲嘢個滾咗之後咧，就用中細火，因為我哋唔想啲糯米煮燶啊。好容易咧就overcook 㗎。落半罐椰奶，係半罐就夠啦，因為另外半罐咧一陣我嚟整汁嘅。咁跟住咧又係落大概半罐份量嘅水，咁啊大概200毫升啦。你加落去，咁跟住咧就由佢喺度煮嘅期間咧，就記得要不斷咁攪下佢嚇，因為唔係咧好容易咧就底嗰啲咧就燶啊，跟住面嗰啲又唔夠熟。咁而家咧就先落1湯匙半嘅黃糖，我會建議用黃糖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冇嘅，白糖都得，只不過冇咁野味啊，嗰個香味冇咁出啊。同埋咧好緊要，呢度要落少少鹽嘅。你如果唔落啦，你會發覺成個糯米咧，你調唔到嗰個香味出嚟啊！所以呢度嗰少少鹽咧，就係落喺呢度，好少嘅啫。你睇我食譜嗰度寫咧，你會覺得話有冇用啊？就係咁少就夠嗱。除非你話你呢個係大概2個人食嘅。如果你話我有4個人、5個人食嘅，咁你要 double 個份量，即係要多1倍。咁你咪咁鹽啊，當然要落多少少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咧，咁樣夠啦，啱啱好嗱。我係等佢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煮個汁噶啦。呢度咧一路係咁攪嚇，得閒就攪下佢。就算你一陣咧煲滾咗之後咧，冚過去煮咧，間唔中咧2分鐘咁咧，又攪一攪佢。你煮係煮15分鐘，但係唔係話15分鐘唔理佢，中間間唔中你唔使話一定2分鐘嘅，你4-5分鐘去攪到，就係唔希望底嘅時候熱面嗰啲唔夠熱，即係睇上面嗰啲唔夠熱，一陣煮出嚟咧有啲熟，有啲唔夠熟所以就攪下佢。而家就煮個汁啦，咁你就倒另外嗰半罐落嚟啦，用中細火得啦，或者甚至用細火都得，因為你唔係要煲滾嗰啲椰奶啊，係要整熱嘅椰奶，跟住去溶嗰啲糖，所以唔使話滾噶，將呢個糖溶就熄火噶啦。呢度一樣啦，咁就落黃糖，如果冇就落砂糖都得。呢邊咧我就會建議落4湯匙嘅，唔使驚佢，你就咁試佢係會甜，但係因為個糯米嗰度得好少糖，你一陣咧將個汁淋喺面之後咧，同個糯米就啱啱好噶。若果你呢度整得唔甜咧，你淋落去就變咗唔夠味啊。
當然你話如果你真係唔想咁甜，你可以落3湯匙，跟住試一試。你要試呢個汁嗰陣時，你覺得甜，你淋落去先有用。如果你試呢個汁你覺得啱啱好呢，即係唔夠甜㗎啦。咁當然隨你，如果你話我想再甜啲，你落5湯匙都得，但係就唔好太過分。如果唔係咧，變流㗎啦。你睇到佢一路攪，我喺度攪到佢啲糖溶，一溶你見唔到有沙狀嘅，即係你唔會見到一粒粒嘅黃糖。你見佢溶晒之後呢，其實就可以熄火，擺埋一邊攤凍佢。咁一陣淋喺個糯米同埋啲芒果上面，好香，好好食㗎。我成日都忍唔住呢喺度試1-2根。而家就到個糯米嗰邊咧開始滾啦。咁嗱，見到我咧又係不斷咁喺度攪佢。咁到滾呢，我哋就要冚蓋。咁唔係冚實嘅，留翻少少即係唔好冚到實，有個地方俾佢透氣。最主要係唔想你開蓋咁一路煮咧，你啲水分會揮發晒，咁未必會熟㗎，同埋可能會唔夠水，會燶㗎成煲嘢。咁啊冚蓋冚少少，煮到15分鐘煮好啦。你見佢咧收晒水，冇你見唔到有啲椰汁啊，嗰啲椰奶咧，你見冇啦，剩翻啲糯米喺度咧，熄火，跟住咧就冚實個蓋啦，就由佢焗5到10分鐘。其實係想佢再收緊啲，如果唔係咧太濕咧就冇啦。你而家喺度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整芒果啦。芒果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會有切粒啦，因為我會整2個版本，一個就咁糯米，同一個喺糯米入面咧已經撈咗啲芒果，即係所以啖啖芒果肉。我咁整嘅原因係因為我本身真係好中意食芒果，冇辦法，所以我想啖啖都芒果。咁但係有啲人唔想噶嘛，咁我整2個，咁你到時睇你想要邊種。芒果咧，我有切粒，亦有切片嘅。切片嗰個咧，純粹係半碟嘅啫，靚靚地之餘，都好食㗎。你一片一片攞佢嚟拌你嗰個糯米一齊食咧，都好正。但係一粒粒嘅咧，除咗可以撈埋喺個糯米入面之外咧，你又可以淋喺個面度。咁啊，隨你想點樣擺設都得。咁我只不過切出嚟俾你哋有睇下，有唔同嘅選擇，唔同。咁你到時你就唔使話自己去試，你可以睇我呢度，跟住估計你想點樣擺碟、擺盤，整靚佢嘅。而家將個芒果擺啦，切片嗰個切薄片之後咧，你可以將佢擺碟。咁你中意點嘅形狀都得，咁你中意。一陣會見我換咗碟嘅，因為咧我好蠢咧就攞咗呢個碟，但係一陣咧我要擺2球糯米即係飯喺入面咧，有一個原味嘅，同埋一個撈咗芒果就唔夠大。咁唔好意思啊，你睇到一陣點解個碟唔同就係因為個碟唔夠大。咁變咗好逼，但係呢，你見到個芒果你切薄片之後呢，你就會可以擺你想要嘅形狀。你將佢整成一朵玫瑰花都得嘅，隨你中意。你見到而家呢，收晒水咁滯啦，差唔多收晒就夠啦。因為一陣仲要焗呢，再俾佢吸。
如果你覺得都仲係濕濕地，你咪再煮多少少時間，一分鐘咁上下，但係唔好太多，唔係個底嗰啲真係會燶啊，燶個成煲就由頭煮過啦。你明我意思㗎啦嚇。記住冚蓋焗佢一陣，咁等嗰啲椰奶咧吸入去啲糯米度咧，可以更加好嚇。食嗰陣時咧更加香，更加好味。嗱，我而家咧就畢咗少少半碗啦個糯米出嚟，今日加啲芒果上去，跟住咧輕輕攪勻佢，就唔好話起勢咁搞到啲芒果爛晒，就唔好睇啦。嗱，之後咧你就可以揾兩個細嘅碗仔，我咧就揾個整蛋糕嘅細嘅兜，咁啊裝佢，一個有芒果，一個冇嘅，咁啊隨你。但係我就咁大碗就好似恐怖得滯，所以我就冇用呢個碗，就用啲細啲嘅碗嚟裝。咁冇擺撈芒果嗰個糯米咧，喺個面度咧，你可以滲啲白芝麻，或者擺一兩塊薄荷葉喺上面。咁你食嗰陣時咧，有嗰陣香味咧，就撈埋一齊咧，就更加正嘅。你冇都唔緊要嚇，有咧就會再滋味啲咁解。而家咧就可以淋啲就淋少少喺個芒果上面，淋多啲喺個糯米上面。咁食嗰陣時咧有陣椰糖味啊，再加上嗰個糯米黏黏腍腍同埋個芒果嘅香味咧，正啊！就係咁簡單。希望你中意個 video。如果你中意個 video 咧，唔該你幫我訂閱、like 同埋撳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咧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見到你哋啦，拜拜。